OK，呢粒嘢呢，係我喺屋企門口嗰棵樹摘落嚟，我係想試下嘅，因為呢，之前已經見佢係青色啦，跟住青色嘅時候我已經好想試下噶啦，但今日經過竟然俾我發現佢已經變咗紅色啦，佢係冇香味，乜都冇嘅。跟住係啦，我就順手摘咗落嚟，諗住試下啦。然後我有問過 ChatGPT，佢話呢個應該係觀賞嘅梨，所以應該對人體係冇乜影響嘅。但係就唔可以100% 肯定啦。佢就建議我唔好食，所以我就決定試下。呢個應該唔會係我最後一條片。係布冧咯，定係香港會有一大隻紫紫地色嘅，叫做恐龍蛋咁樣，個皮係脆嘅，裡面係好腍好多汁，同埋甜甜地嘅，好正常喎。有果嘅香味，唔算話好甜。你睇下粒核你就知啦。一食多啲個皮就有啲酸，我覺得應該冇事啦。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有冇試過隨便喺街度摘果實食用？拜拜。